忘了最美好的時光。誰也有權盼望，任性的光灑花面龐，陽光照遍最閃的汗，太慢了我們能趕上，心存晴空，所以便勇敢盛放。來年多麼驚險，不要太早關了線，從前錯過了，期望更多明天。回頭多少瘋癲，總會有天需要努力比肩。似水匆匆流年，同在有你參加這場盛宴。來年多麼驚險，不要太早跨了線。從前錯過了，期望更好明天。風急於此新的起點，給我領先未停留的衝線。跌到撐起人前，無負霎眼，青春秒速改變。早晨。自從公司發生咗大單嘢，最重要嗰幾個大廈俾人用賤價搶走晒。早晨。Mucci 拎咗自己份 bonus 出嚟做懸紅捉二五仔之後，公司所有嘢都唔同晒。而家人人都互相懷疑，我防你，你防我。平時公司嘅八卦風氣變咗轉探人嘅私隱，個個變晒緝私犬，喐啲就覺得人哋有可疑。喂，小團，你份嘢未搞掂㗎喎。掛住做緝毒犬，冇俾心機做啦。係咩？得，我而家即刻去做衰。喂，阿媽，我今晚唔翻嚟食飯啊！唉，咁嘅時勢，似乎得翻我同輝婷係稍為正常啲嘅啫。輝婷無論發生咩事，都係咁冷靜，不動聲色。我望住呢個咁酷嘅男人，我真係摸唔清究竟佢諗緊啲乜。不過我真係唔想個個變到各懷鬼胎咁。唯一慶幸嘅，或者係呢隻戰熊始終都係咁冇機心，就好似呢個世界點變都好，佢永遠都係個大唔透嘅死靚仔。公司而家搞成咁，個個都冇心機做嘢，大家同一 team 人唔通睇住佢哋死咩？咁唯有幫我哋執手尾咯。結果咪搞到晚晚 OT。唔怪得知啊，約你仲難過收工搭地鐵啦。而家淨係放工嗰時啊，先可以攝少少時間出嚟咋。好彩隻腳未好翻，唔使翻工受埋啲咁嘅嘢。我聽日就翻工啦，不過咧，到時我就可以偷偷地咁幫你做下嘢，好唔好啊？咁又唔使，最緊要咧你萬事小心，小心隻腳，小心人。知啦，你放心啦。不過初頭咧諗住冇乜嘢做就可以同你拍下拖，點知你而家咁忙，不過算啦。事在人為啫，我實會擇個良辰吉日，等你同 V 姐去食餐飯，跟住再同你 sweet。吓？我頭先都唔係埋怨你，唔使咁。乜唔係㗎？收翻咯。做咩你？呢條手鏈咧係我第一次買飾物俾女仔，本來咧係送俾男男嘅，但係送唔到俾佢，反而落咗喺你手，或者真係整定。整咩定啫？你啊條手鏈都唔係買俾我嘅，我唔要啊！去，注定有緣分啊！表姐喎，梗係收得工啦。咁你仲唔快啲上去？如果唔係啊，佢又話你冇嚟搭霎啊，唔理佢噶啦。唔使送你翻去啊？唔使啦，老司機喺出邊等緊我啊！我最多翻到屋企 text 你啦，你快啲翻去孝順阿 V 姐啦。抵食。好啦，我走先啦。嗯，拜拜。點啊，媽咪？啲飯啊背點啊？擺明係硬得滯，照唔開咧。我啲牙唔好啫。
我諗住用味水解凍，跟住再放落啲蕎麥麵度點綴一下，點知煮耐咗搞到韌晒咯。幾好味啊！你出嚟做咁耐嘢，都未煮過宵夜我食喎，做咩咁乖啊？你 OT 辛苦啊嘛！你係咪想暗示話俾我聽？就算第日你結咗婚，你一樣對我咁好、咁孝順呢？媽咪啊，你係咪 X 光眼嘅？你乜都俾你睇穿嘅，留翻啲多私隱嚟好喎。媽咪啊，不如聽晚叫阿 Moon 上食飯咯。你唔想啊？唔係，我睇下邊段時間得啫。OK 嘅。好彩我啱睇完晒公司嗰啲 CCTV 啫。公司 lobby 同埋 reception 嗰啲 CCTV 全部睇晒。嚇！哇！你效率真係高。好彩公司儲埋最近嗰3個月嗰啲 record 啫，亦好彩有楠楠幫手，佢啊睇到近視兼散光，我啊睇到老花加深。咁你哋揾唔揾到你哋公司邊個係二五仔啊？咁就唔係有啲乜嘢進展啊，不過就嗰晚見到一個男人就拖住一個女人，就喺 lift 嗰度上咗公司嗰度，後尾都睇得唔清楚。唔通呢個就係二五？梗唔係啦，我哋醒嘅，後尾就問咗個保安，佢話係全公司最風流嗰個 partner 阿 Sam。哦，我之前都聽聞過佢成日夜媽媽帶啲女仔翻公司玩啲另類遊戲，原來係真。好彩嗰晚咧又係公司嘅 sport day 嘅 after party， 冇人開 OT。如果俾人撞到啊，咦？你公司原來有啲咁嘅福利㗎，咁你就唔好嘥啦。靚妹，警告你啊，玩時玩啊，唔好玩到上公司啊！點會咧？玩另類遊戲梗係去酒店啦！講笑啫，媽咪。幾好味喎啲麵！報告傻豬，神奇少女已經安全到達屋企啦！收到啦，收到啦，早啲唞啦，神奇少女朱士的，翻嚟啦！我哋以前咧就有情飲水飽啊，而家佢哋咧就有情睇電話飽。係啊，你識乜嘢啊？而家啲電話入邊啲 Apps 啊，有好多得意嘅公仔㗎，又攬攬啦，又錫錫咯，好 sweet 㗎。咩而家佢呢輩拍拖咁肉麻咁黐纏㗎嘛？啊，可能呢啲咧就係陽光 BB、尤達豬豬先至係咁樣嘅咧。喂啊，爹哋媽咪啊，做咩又喺度笑人喎？我哋冇笑你，我哋係想俾個息勞你啊，睇幾時帶嗰個尤達豬豬翻嚟食餐飯。啊，俾我哋睇下到底有咩本事可以做個未來女婿。你講乜嘢啊？不過咧，我聽晚約咗 Jade 同埋佢媽咪食飯。哎呀，你哋喺公司啊都成日見㗎啦。計我話咧，你應該快啲帶 Jade 翻嚟見下你爹哋。你睇你爹哋啊，緊張你個樣啊！梗係啦，佢細細嗰陣我講過㗎，就算要天上嘅月亮啊，我哋親手摘俾佢㗎嘛。咁嗰個 Jade 起碼摘粒星俾佢啊，唔係點算錫佢啊？係啊。爹哋冇問題啊 ，Jade 好錫我。我聽過 Jade 媽咪一個女人仔湊大對仔女喎。係啊。點解你哋知嘅？要查 Jade 嘅背景啊，容乜易啊？佢兩母子嘅關係咁 close，隨時啊仲挑剔過我哋喎。喂，你受咗啲咩委屈啊？同我哋講下，知唔知啊？唔好忍住啊！知唔知啊？知啦，爹哋啊，其實咧 Jade 真係好錫我㗎，同埋佢好識保護我。我好有信心咧，有一日我係可以得到 B 姐嘅歡心嘅。同埋咧，我大個女㗎啦嘛，你哋唔使擔心我啦，我識走自己條路㗎。況且你知唔知啊？我係打不死㗎嘛！沖涼先啦。睇住隻腳啊！啊！你睇下，談緊呢個女仔啊，特別 shining 㗎，唔使化妝咧，紅粉飛飛㗎。
又話2點半開會嘅，仲未見你。阿咪話搞埋啲嘢就嚟，其他人就唔知。趁冇乜人，同佢傾兩句啊。如果係啲無聊嘢嘅話，該放咗工先同我講，我想做埋啲嘢。你而家忙咩咧？啲嘢唔使做，關你咩事啊？呢單嘢啊 ，Jedi 係 FIC， 阿咪係 AIC， 我唔係 under 你，唔使同你交代。我而家話晒都高你一級，就有資格話你高我一級大晒。有本事啊，篤多次背脊咯！我知道係你向 Muji 篤我，老我係厭仔啊嘛！你想對我以後有咩唔好正？其實要打交唔該出翻去，都要開會㗎。咩 ？Harry， 你哋邊個入個 Muji 房度篤我啊？唔關我事，唔係我啊！早2日我聽到你講電話，同隔離 firm 個女職員喺度字斟斟，咪乘機篤我啦！唔係我啊，就算篤都唔敢篤你啦，你 AIC 喎。唔係篤啊，唔係咁真係篤我啦，仲想點？唔係啊，係阿咪屈我先㗎，我為咗粒新鮮肉睇死鬼，你唔怪得我㗎。唔關你事真係關你事咯，厭仔啦！究竟發生咩事啊？點解會打交？我已經搏晒命拉住佢哋㗎啦，佢哋好似癲狗咁，講極都唔聽。其實佢哋3個係咪有咩誤會啊？個個都話自己俾人篤背脊，究竟邊個先係厭啊？3個都唔係。嚇？佢哋只係一時貪心，互篤背脊啫。點知佢哋會搞到喺 office 打交？唉，搞到咁大劑，佢哋唔驚俾人炒㗎嘛？公司而家咁亂，冇人會俾人炒嘅。頂咗咪收個 warning letter， 因為而家我保得住佢哋啊。但係辛苦你俾 partner 丙啦。我哋條 line 自從彪哥走咗之後，話就話 Ivan Patrick 睇緊，但其實我哋就係孤兒仔，一出事梗係我哋死先啦。個個都話都嫌仔喺我哋度，我先焗住重層啊嘛。Muji 啊，不如你 cancel 佢啦。自從你出咗元紅之後，個個掛住做賞金獵人，都冇心機做嘢嘅。cancel 點掛個嫌出嚟啊？公司仲有好多個大客未續約㗎。如果仲係揾唔到個嫌，啲大客咁流失，到時裁員都似啦。唉，今次搞到咁大鑊，如果我係個厭啊，都唔會喺呢個時候做嘢啦，搏拉咩？你做咩望住我？我話如果我係厭咋，我唔係厭啊。就係因為你係出晒名擔屎唔偷食嘅，成間公司都俾篤背脊，除咗你。咁我真係幾行得正，企得正㗎。所以有呢做賞金獵人咪最啱咯。我可唔可以申請特赦啊 ？This is an order。媽咪，有冇俾人跟蹤啊？做咩神神秘秘啊？約我嚟呢度？你個仔升職啊 ！Muji 要做欽差大臣，代佢微服出場，查邊個公司嘅厭仔啊！其實我唔係好想你牽涉喺呢啲政治度㗎，不過冇計啦，睇嚟你哋成班人都走唔甩㗎啦。咁又唔係咁講嘅，如果媽咪你可以幫口勸下 Muji 嘅話，咁咪得咯。哦，嗱咁講啊，如果在公你幫公司捉到個內奸咯喎，咁即係同公司立咗功咯。在私 Muji 唔係第一次對我哋兩仔乸有恩㗎啦，義犬都識得報恩啦，何況你仲係義氣仔女，一定要幫 Muji 㗎啦。唉，咁冇計啦，咁就麻煩 V 姐你揾人 check 部影印機，睇下有冇人印過、scan 過或者 send 過公司嘅機密資料出去啦。Muji 唔係揾你做嘅咩？咁冇計㗎，咁部影印機係你 admin 管嘅，咁我唔嗌你咯喎，咁嗌邊個啫？咁冇計啦，鬼叫你做欽差大人，我而家欽差大人嘅母親大人，咁我點都要同你分擔嘅。Good 嗱，講明啊嚇
我唔擔保我今日可以揾到樓下嘅師傅上嚟幫我搞部 printer 㗎。 OK， 冇問題。喂，你同阿 Moon 今晚個餐飯點啊？改期咯。阿 Mike 啊，我幫佢搞埋啲手尾先，有咩今晚先再講。估唔到啊！今日第一日翻公司啊，公司就咁多嘢啦。阿 Mike、阿 Matt、Henry 就喺公司打交，你就要幫手查二五仔。諗住約你同 V 姐食飯㗎，睇怕都係改期。你唔會介意我？少少㗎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專登啊，為咗餐飯啊，襯咗套衫㗎，而家又要 cancel。陰公豬咯 ，sorry 啊。唔緊要，我又唔係嗰啲咧唔識體諒人嘅女朋友嚟嘅，係咪先？真係抵錫。翻屋企先啊！輝婷，阿滿，不如一齊啊！成日都話3個人約埋食飯，但係約幾都約唔到。係咧，見到你兩個咁，恭喜你哋兩個終於喺埋一齊喎！但係嗰套嘢我唔再講啦，在心中。V 姐，交俾工程部啊！交俾 V 姐。V 姐，阿 Moon，Jade冇話俾你聽，我哋今晚改期咩？有啊有啊，不過我心急啫嘛。我知道咧 ，Jade 要同老魔一齊做嘢，但係你整 printer 嗰個師傅咧就未約到。咁不如我哋去買餸，跟住煮飯，然後等阿 Jade 一齊翻嚟食咯。你同我去街市買餸？我得㗎。依家？不如我陪你翻屋企換咗套衫，跟住先去街市啊！姐，雪耳紫菜竹笙角1包。V 姐啊，點解有白色同埋深色嘅蛋嘅？有咩分別㗎？白色嗰隻就龍長蛋，細隻啲但係健康啲。深色呢一隻咧係波蘭蛋，大隻啲，有蛋味，煎荷包蛋一流啊！係喎，真係有大細分別㗎喎。一斤芽菜啊！啊，好啊，阿姐啊，我要一斤魚蛋，你唔好用刀切喎，用手搣喎。得。點解咧？魚蛋係揾手搣嘅，唔係一粒粒嘅咩？潮州魚蛋咧，有人覺得用手搣就好味啲，如果用刀切咧，就流失咗啲香味啦。不過冇科學根據。哇！唔該，我想要水蜜桃啦。你都要，跟住仲有半個西瓜。啊，加多份蘋果啊，唔該。好，冇問題。嗱，唔該。你唔係啊？冇得嘟啦，唔緊要唔緊要，我有錢啊。嗱，1000蚊。喂，靚妹，你係咪玩嘢啊？你有冇散紙啊？得啦得啦，我有散紙。哇，呢個你新抱仔啊，有排教喎。平時有冇去街市㗎？冇啊，媽咪都唔識煮飯嘅。同埋咧，我哋平時去食飯咧，都會去啲高級酒店度食嘅。不過我覺得咧，喺街市度買餸好得意啊，我唔介意嚟多幾次。如果日日要你嚟街市咧，就唔係咁講啦。B 姐，俾我哋買埋涼粉咯 ，Jade 中意食㗎。好得啊！我都話㗎啦，你同我一樣港姐咁嘅身形。真係多謝你啊！如果唔係咧，你借件衫俾我着，我頭先諗住煮飯又整到咧污糟晒，最後尾又要 V 姐執手尾。唔緊要，啊係咧，頭先你煮飯嗰陣時咪辣親隻手嘅，仲痛唔痛啊？阿女啊，去攞啲湯火膏出嚟。哦，等等，唔該你啊。應該冇咁痛㗎啦。好好多啦，唔該你啊 V 姐。嗯。恭喜媽咪有個新抱仔！快啲打埋睇二哥翻嚟未啦？哦。媽咪，我翻嚟啦。二哥。阿 Moon 上咗嚟嘅。我頭先咧諗
住同 V 姐一齊買餸，跟住煮飯等你翻嚟食。不過咧，我就論論盡盡，最後尾咧就要大廚出賣。你咁識做，已經踏出成功嘅第一步，有前途。報告人大大師，頭先有人因為煮嘢俾你食，唔小心整親隻手喎，慘慘豬！你仲唔快啲好翻？陰公咯，痛唔痛啊？ OK 啦。點啊你？使唔使唞陣先食飯啊？見到你係老虎打死幾隻啦，陣間送埋你翻屋企仲得啊？真係㗎？喂，有套戲咧，我想睇啊，不如我哋整翻去睇啦。好啊。你做咗成日嘢好攰㗎啦，食完飯早啲唞，睇戲第日睇。食飯。第日先睇。喂啊！你係咪好攰啊？有得挨住你，我已經好開心啦。就算幾辛苦都抵消晒。我今日咧都好開心啊！我初頭以為 V 姐會好唔中意我㗎，哇！不過佢超級 nice 喎，佢又教我煮餸啦，跟住咧又教我買餸喎，最後咧仲同我咧搽去湯房糕添啊！咁你知唔知係爭啲乜嘢啊？爭啲咩啊？工人係人都知你嬌嬌女，你做埋呢啲嘢辛苦你啦。哦，我覺得唔辛苦喎。你話㗎嘛，我哋要學識去愛大家。咁啊，可以愛屋及烏同埋氹 V 姐咧，我覺得好幸福㗎。好啦，見你咁乖，過2日帶你去睇單車花美男。嚇！單車花美男呢套咧，我頭先咪話想同你去睇戲嘅，就係呢套啦。咁我哋真係心有靈犀喎！啊！我覺得好浪漫啊！你話有人用我張影印卡編晒 partner 阿 Sam 手頭上所有大客俾公司嘅價？嗱，冇錢，我唔係二五仔啊！我梗係知唔係你啦，傻仔！唔係你哋講啊，我連張影印卡唔見咗我都唔知道啊！張嘢幾時印㗎？咪就係 Sports Day 之後嘅 After Party 嗰晚。V 姐，你咪話嗰晚阿 Sam 帶咗個女仔翻公司嘅？唔通係阿 Sam？不過冇理由啊，冇理由咁戇居，自己泄露自己機密㗎。除非佢想過檔喺 EVIF。就算係啊，咁都唔使影印㗎，直接 send 佢咪得咯。我估有人係執咗 Jada 嗰張影印卡。唔通係阿 Sam 嗰晚帶翻嚟嗰個女仔？但係喺閉路電視又睇唔清楚個女仔嘅樣，就算睇到又點啫？去邊度揾佢啊？我知道唔係 Jada 做嘅，但係咧，如果公司知道張卡係佢嘅話咧，成件事就賴晒落佢度㗎啦。哇！做咩炒晒啲嘢出嚟啊？嚇！做咩又揾鹹片啊？你問我有好多㗎。我張影印卡啊，係喎，你哋有冇見過張影印卡？又或者記唔記得我借咗俾邊個啊？你唔見咗要罰1嚿水㗎。我唔得閒同你講笑啊！做咩啫？唔見咗咪補領咯，唔使咁嘈㗎。係咯。今次唔係講玩啊，張卡關乎條命仔同埋公司嘅存亡。有冇咁誇啊？張卡喺邊個手，邊個就係二五仔。即係話，如果我哋揾到你張卡，我哋3個就可以分到 Muji 嘅 bonus。咦？上次練車你咪咩練車啊？不如我哋出去先傾啊！乜嘢啊？嚇！你話我張影印卡喺你度？冷靜啲，冷靜啲，我啱啱醒氣啫嘛。點冷靜啊 ？V 姐查到有人用我張影印卡，引咗好多公司嘅機密啊！張卡喺你度，你話嚴唔嚴重啦？我知我明白，但係唔係我租啊嘛。嗱，你張卡喺我嗰度，但係唔代表我係25仔。你1510將嗰日發生嘅事話俾 Jada 知啊！咁鬼耐㗎，又話一齊練車。我知啦，我知啦。等一陣啦，我要問呢幾張單就落嚟 ，OK？ 5分鐘內唔見你，今晚你嘅。啊，得啦。又打？喂，睇嚟有人請食飯喎，今晚。做咩啊？又諗住屈下輝霆啊？
唔係啊，輝霆啊，阿尤達啊，成日玩我大頭蝦，睇下佢自己啦，咪一樣啊！佢張卡留咗喺度，唔好講咁多啊，陣間傾 OK？咁我張卡咧，你嗰日冇俾翻我喎，連提都冇提過喎。唔使問啦，你知佢嘅記性幾咁好噶啦。啊，你又知我嘅記性幾咁好，你又唔提我？我張卡啊 ，OK，得，喺我銀包度啊，爽手啦。得。嚇？死啊！唔單止你張卡唔喺度，我張卡都唔喺度喎。你係唔係㗎？你睇過 handover 噶啦，斷咗片嘅人啊，點會記得自己做過啲咩？仲要係呢隻賤。啊！你又知我同佢哋一樣，成日起身都唔知喺邊度，天橋、後巷、公園全部都翻過。但係第二日起身，翻屋企洗個面，翻公司我個銀包永遠啫喺呢度㗎。你咁醒啊，就唔該諗清楚，你最後一次見我張卡係幾時？嘥氣啦！佢個腦啊啲 RAM 仲少過你部電話。That's not nice。係喎，一哥都係你最醒。睇下有冇印象？係咪記得啲咩啊？唔係好清楚喎。啲燈咁暗，嗰個人又耷晒頭咁，都唔知係咪阿 Sam 嚟嘅喎。但係保安話只有佢咁夜先會帶啲女翻工，應該係佢啩？呢張相咧係 Sport Day 慶功嗰晚，咁即係同 Mucci 一齊落巴嗰晚。我同阿 Moon 同埋輝霆走咗之後，究竟發生咩事啊？我嗰晚都飲得好醉啊！嗰日戰紅睇中咗個 model， 就唔騷佢嘅，但係咧死都要跟出去。我同 Mucci 阻都阻唔到佢。戰紅，去邊啊？戰紅！佢咁樣講咧，好似有啲印象喎。有啲印象。我想捏死你啊！喂，咁急餐廳啊 ！V 姐，我嗰邊咧搞掂晒，冇乜特別。你呢邊咧？唉，都睇過晒啦。除咗 Jada 嗰張影印卡之外，其他嗰啲 record 冇咩特別。唉，如果仲揾唔到其他證據嘅 ，Jada 真係水洗都唔清。唔緊要啦，可能 Jada 揾得翻張卡出嚟，咁就可以揾到啲線索咧。希望啦。邊隻男男？你今日仲未走？係啊，原本咧 Jada 約咗我睇戲同埋食飯啊嘛，所以咪喺度等佢咯。不過咧，佢啱啱打電話俾我，同我講影印卡嗰單嘢喎，所以咧佢而家就同一哥同埋阿 Ted 去揾資料，話要證明佢係清白喎。咁你翻去先啦。V 姐啊，我想咧好似上次咁同你一齊去買餸，跟住煮飯去同佢哋打氣啊，好唔好啊？我知你一番好意，但係而家係水深火熱嘅時候啊。阿 Moon 啊，你乖乖地翻屋企先，唔好掛住拍拖。今晚俾啲空間 Jada， 佢真係好多嘢要處理。但我真係好想幫佢喎。你唔好咁煩啦，佢真係好忙，好多嘢做。乜我好煩咩？阿 Moon 啊，我突然間有套戲咧，好想睇啊，不如你陪我睇啊？唔使啦，我唔想煩到人啊，我都係走先。喂？傻妹，做咩把聲咁開心啊？聽到你把聲咪開心咯。點解你嗰邊搞成點啊？食咗飯未啊？未啊，啱啱先翻到屋企，今晚有排搞噶。是但食啲嘢咪算數咯。哦，咁啊，咁你加油咯。Sorry 啊，今晚陪唔到去睇戲食飯，下次啊，下次我一定補翻數。唔緊要，我呢邊咧 shopping 都 shop 得好開心啊。咁就好啦，記得翻到屋企打電話俾我啊。拜拜。拜拜。唔通真係要一個人睇戲？使唔使揾人陪你睇戲啊？ Sorry 啊。唔緊要喎，我明嘅。你想等埋阿 Jada 先一齊睇套戲嘛？不如咁啊，如果你想睇戲，我哋下次3個人約埋一齊去睇啊。
我講下嘅啫。但係咧，點解你頭先會咁啱經過呢頭嘅？我幫爹哋睇茶餐廳盤數，穩陣起見，咪上去睇下供應商個 office 咯。咁有冇啲咩新發現啊？譬如咧，間公司根本就唔存在嘅，你上到去咧就得個吉，乜嘢都冇。冇啊，偵探 Moon， 一間好穩陣嘅 office 嚟嘅，冇問題。咁就好啦，龍 uncle 咧今年應該會覺得好順利。耶，正啊！我哋個湯底好出名㗎，試下。喂，喺度食嘢係咁噶啦，嗱你睇住咯喎，咁食咪得咯。嗱，你幾時中意食埋啲咁嘅車仔麵㗎？平啊嘛，又好食喎，你唔覺啲蘿蔔咧又甜又腍嘅咩？Fighting啊！我決定咧，由今個月開始就用自己嘅積蓄，唔再靠爹哋媽咪，我仲要儲錢添啊！係，好啦，為咗撐你，呢餐我請。你冇聽我講嘢㗎，我要用自己錢啊！你唔准請我，我都唔會請你㗎。AA 制。你為咗 J 大先咁做㗎？唔係啊，佢冇叫過喎，我自己想啫嘛。我唔想咧，佢同我一齊覺得我係一個嬌嬌女，即係俾人縱慣晒嗰啲。同埋咧，我唔想佢覺得同我一齊係一個負擔。傻妹嚟嘅，如果個男仔係錫你嘅話，只會驚佢俾唔到最好嘅嘢你，佢點會覺得你係佢負擔？咁你覺得我煩唔煩啊？同一樣嘅道理，如果個男仔係錫你嘅話，只會驚你唔煩佢，點會覺得你煩啫？咁係咪即係點樣煩佢都得㗎？乜 J 大覺得你好煩啊？唔係啊，不過咧，而家 J 大水深火熱，我有乜嘢都幫唔到手，我驚佢嫌我煩啫嘛。咁即係話佢哋懷疑緊戰紅俾佢飲醉酒嗰晚識嘅一個女人，偷咗 J 大張卡，仲入咗 office 度影印埋阿 Sam 嘅客嘅資料。係啊，佢哋而家喺度懷疑緊咧，嗰個女人就係我哋同行嘅商業間諜，所以咧佢哋喺度調查緊嗰個女人嘅真正身份。Fighting 啊，不如你幫我 J 大手啊！咦？呢個幾索喎，係咪呢個啊？識嘢喎！呢個堪稱係交界4大索女之一啊！你都唔知我花咗幾多心思先至揾到佢。咁係咪嗰晚嗰個啫？應該唔係嘅。如果係嘅話，我點會唔記得佢啊？你個戰紅麻鬼煩，次次去新蒲咧都加人哋 Facebook at 埋都成4758個 friend， 全部都係女仔。今晚唔使瞓啦。你仲有鬼用咩？每次飲到醉啤啤，醒咗都唔知人哋叫咩名啦。一係咁啦，我哋跟住 Facebook 入邊嗰啲人名嘅字母去揾啦。仲有，如果呢個女人係商業間諜，咁一定係同會計師樓有關嘅。如果 check 到邊個係同行，即刻問下戰紅有冇印象，跟住喺網上面起佢底，抄佢出嚟。OK。其實咧，睇下今晚真係有排搞，不如我落去咧買啲嘢食同埋其他嘢俾大家。有冇啲咩需要啊？你唔係啊嘛？做咩？你到呢個時候仲想買酒飲？唔係。你企喺度啊！你幾時先學識生性啊？如果唔係成日掛住去蒲啊，搞到一塌糊塗，會搞出呢個大頭佛。你咁樣唔單止會毀咗你自己前途，仲會拖累埋遮大，成間會計師樓冇㗎。咁大個教訓你唔識得驚嘅，仲話要出去飲，係咪要飲到你條命冇啊？你先識驚啊 ！Sorry 啊，你知唔知由細到大冇一個人咁樣鬧我，連我媽都冇，證明阿 B 姐對我愛之深責之切。由呢一刻開始，我發誓我會改變，我會做一個好好人。明白，好，認真唔該晒，第日飲茶我嘅，拜拜。問到啲咩啊？我親自出馬點會問唔到㗎？好彩我記得老王嘅女婿咧係新加坡華僑嚟嘅，咁左搭右搭之下咧就問到啲朋友，原來而家新加坡最 top 嗰間會計師樓咧就準備嚟香港開分部，可能就為咗呢個原因，你哋公司嘅大客就俾人叫走晒。咁間 firm 叫咩名啊？
EVIF。嗰啲咁堅嘅料，咁就可以縮窄個搜尋範圍。唔該，爹哋。唔使客氣。不過我萬萬都估唔到，我個仔竟然英雄難過美人關，為咗個 Moon 肯出手查呢單嘢。老豆話功成身退，哎呀，瞓先。Good night。Good night。睇下你嘅衰樣啊，邊有運行㗎？入去洗個面啦。其實你知唔知我哋揾咗成晚啦？雖然我哋知嗰晚咧個八婆係叫天樂芳啦，但係我哋都刮唔到佢出嚟。咁又未必。井同你一齊翻公司同 Muchi 講清楚，你都係飲醉酒衰貪玩啫，唔係全心出賣公司。而家公司損失咁大，唔係你哋話私下解決就解決到。媽咪啊，咁應該點啊？陣間你哋翻到公司就同 Muchi 講，話阿 T 執咗你嗰張影印卡之後，嗰晚就飲醉咗，就俾天樂芳偷咗。天樂芳咁啱又搭上咗阿 Sam， 然之後混入我哋公司偷取我哋公司嘅資料。我諗 Muchi 唔會走去問阿 Sam， 喂，你咪搭上咗天樂芳咁蠢啩？喂 ，OK 喎，菲姐有橋喎。嗱咁樣做咧，你哋未必過到骨㗎。知道。Come in。Muchi。天樂芳。Hi。就係你啊！搞到成間公司街無牙血。我已經清楚晒啦。喂，我哋都未飲完喎，你咁快走做咩啊？我都唔知你叫咩名啊！喂，俾翻隻耳環我啊！多謝你喎，好靚噶嘛！呢隻耳環咧，我就當我同你第一次見面嘅禮物。由呢一刻咧，我哋就會做好朋友啊 Sorry 啊，我唔同啲 small potato 做朋友噶喎。Small potato？ 見唔到啲 small potato 喺度喎，得我啫噃。其實咧，你咁樣講，你好留意我噶喎，你係咪冧我啊？想抄我牌啊？你嘅牌咧就抄硬㗎，因為咧I'm King of Cheer， 連所有 partner 都驚我啊！哦？係啊。乜你咁勁嘅咩？梗係啦。話你知啊，其實我未試過喺 office。走啦。好啊，上去。你仲唔係全世界最白痴嘅掩仔？條女詐醉你都唔知，但係佢上嚟 jet 稅又攞唔到，公司機密就切晒俾人，仲搞到自己一身蟻。你家姐係全世界最白痴嘅人啊！我話我係全世界最好搶商業間諜就真，你一上到嚟就醉到慣低咗，我完全唔使蝕底喎。你仲講風涼話？你知唔知你累到佢幾慘啊？你仲咁面上嚟嘅？驚咩啊？我老細又唔喺香港，況且我唔做就俾你哋公司告，而做就有錢收 ，why not？ 我嘅人我自己會教，呢度冇你嘅事。Oh well， thanks。Muchi， 你就咁放佢走，仲俾錢佢？我哋公司可以告佢，告埋 EVIF 仲得啊！你保證我哋會贏單官司啊？要告都告佢啦！嗱，我唔幫你，自己辭職啦。Muchi，志同會知錯㗎，你俾一次機會佢啦。
嘅話，可以唔使俾人畫花 record， 仲有成個月時間可以慢慢揾工。之後點啊 ？Muchi 點講啊？係咪而家乜事都冇啦 Muchi 要佢自動辭職。咁你咧？你有冇事啊？阿 Moon 啊，你尋晚同輝婷食飯，你有冇睇過我哋撐人天一方啊？我有啊，不過都係驚你有事先同佢講啫嘛。張大，你老實答我，係咪攞咗啲元紅 J 大啊，你唔好咁講啦，輝婷有啲妹。一半，另外一半 Muchi 拎咗打發天一方。咁即係你為咗錢出賣戰紅啦？我為咗咩原因都好，最後結果都係一樣。你而家冇事應該開心至啱。點解你永遠都係咁噶？為咗利益，為咗上位，你出賣兄弟冇所謂啊！我從來冇當過佢兄弟。但你係我兄弟啊！佢亦都係我兄弟，佢冇心出賣公司。如果你未俾 Tina 同 Muchi 見面，件事可能仲彎住，佢可能保住份工噶。咁唔係點啊？你繼續幫佢講大話，一個大話冚一個大話。你個好兄弟由頭到尾都係一隻賤熊，死性不改，爛蒲爛玩。你一開始就唔應該縱容佢，包庇佢。你哋兩個都少佢啦！我哋收聲啦！如果唔係你話俾佢聽 Tina 嘅事，佢會揾到 Tina， 戰紅會搞成咁咩？我都係諗住幫手啫嘛。成日話幫就幫，你幫到啲乜嘢？幫唔到就算啦，唔好搞成鑊粥，見人唔夠飯咁。你真係好煩啊！你講咩啊？你癲過未啊？你有咩揾我？你唔好諗搬出嚟！我唔信你教我點樣對女朋友啊！呢個世界上唔係淨得你一個對佢好啊，我識佢男朋友啊！喂啊！你哋唔好打啊！係我錯啊！當時我唔應該咁多事，OK？唔好打得唔得啊？唔好打！有得，我哋以後冇可能再做兄弟。永遠太忙，忘了最美好的時光。誰也有權盼望，任性的光灑發面龐。陽光照遍最閃的汗，怠慢了我們能趕上，心存晴空，所以便勇敢。